大家好，又到咗教你志奇嘅時候啦。今集咧就要教大家一個好勁嘅 function 啊，點樣可以咧用個手機 app 咧就可以換到一個國際車牌嘅申請啦。好啦，咁首先咧又係通過智方便去申請嘅。咁事前咧大家要準備兩樣嘢嘅，第一咧就係你嘅住址證明嘅 PDF 版啦，另一個咧就係你自己嘅個人相片啦。咁咧我打開咗呢個智方便之後咧，咁你喺搜尋嗰度咧就打國際車牌啦就得噶啦。好啦，跟住咧你就要登入啦。登入咗之後咧，你就揀申請國際許可證。好，咁呢個條款閱讀明白就可以進入下一步啦。咁咧智方便咧，其實好多你嘅個人資料咧已經預先幫你預設喺入邊㗎啦，咁啊唔使填嘅。好啦，咁啊唯一要留意就係呢一度咧好得意嘅，有個出生地點你要填啦，咁你揀翻啦，咁先可以撳下一步。好啦，聯絡方式啦，咁咧你就揀翻自己個手提電話，咁佢就傳送一個 SMS 嘅 code 俾你啦，咁跟住咧佢就會有呢個2步認證嘅，跟住就核實啦。好啦，跟住咧就要上傳地址證明，咁你預先填咗個地址咧，即係你登入嘅時候佢會自己幫你填嘅。咁佢而家就要你俾個文件啦，咁我就預先 download 定一張銀行嘅 statement， 有我地址證明嘅。好，咁你跟住就確認你俾嘅信息係正確無誤，就可以下一步啦。好啦，上傳一張相啦，咁我就用翻一張呢以往申請過嘅，咁好容易通過到噶啦。咁啊，跟住俾佢複製啦，咁就可以進入下一步啦。跟住正式提交呢個申請啦，啲個人資料嘅部分啦，你要確認翻係咪正確啦，就用翻個智方便簽名。好，確認。好啦，跟住你就要付款啦。好。咁咧呢度你就可以全部都俾阿笑哈哈啦，呢個都幾好嘅。咁跟住你就等佢寄嚟就得噶啦。好，今集講到呢度。好啦，如果中意呢條短片嘅話咧，咁啊記得 comment 啦、like 啦同埋 share， 最緊要係 subscribe 啊。記住啦，科技生活教你志奇。條短片係咪剪得好靚咧？其實我係揾 Dreamer Studio 幫我剪噶。下集見，拜拜。